好啦，又返嚟繼續我哋 backtest entry model 嘅時間。今日就係要 backtest 咧呢個1月8號啦。咁啊，同之前一樣啦，我都 mark 好晒嗰啲我哋嘅 point of interest 出嚟啦。咁去到臨開始之前呢，今日就係先向下啦，然後 swap out 咗一個 key level 啦 ，respect 咗一個1小時嘅 fair value gap 同埋order block， 然後就 reverse 向上上返去一個 key level， 就係1小時嘅 fair value gap， 然後就 swap out 咗一個 London High， 然後就有 reversal 嘅 signal。咁個大 trend 呢，我哋而家都係向下緊嘅，向下。然後尋日就係 form 到一個今日 Asia 階段就 form 到個change of character 啦，咁啊可以代表咗個市場就正式向下啦。咁而呢一個向上就變成一個 retracement 啦。咁呢個 retracement 咧，亦都係行到上去一個 key level， 然後就停低咗。咁所以我可以 anticipate 佢咧，今日就係繼續向下走。係啦，咁我去到呢個0.705嘅位置啦，就停低咗啦。如果 project 出嚟嘅話，我哋就會希望係去到2呢啲位啦，又或者係冇嘅話都行到1.5啦，希望佢 draw 咗呢個位。最大可能就係行到嚟1.5咯，或者係 draw 咗呢一個叉叉就停低。咁我哋睇下大約呢度係幾多點先？呢個 range 咧，呢度 range 係150點啦。如果落到1.5就係180點。好，咁我哋睇下5分鐘有冇啲乜嘢可以俾我哋做入市嘅位置。嗱，我哋見到啦，有 liquidity 啦，呢度都係 liquidity 啦，然後有 fair value gap， 有 fair value gap order block 條地咯，然後呢一度係 swap out 咗晏晝嘅一個 high 啦，就 form 唔到 break of structure， 然後就呢度就係收返咗入去 form 咗個山形啦 ，shoulder head shoulder， 咁可以 anticipate 就喺呢度就會已經係要向下行㗎啦。然後咧，呢度就有個 IFVG 啦，form 咗 IFVG， 然後 上嚟呢一度係 respect 咗呢個 FVG 啦。respect 咗呢個 FVG， 然後就向下。咁我咧都幾可以肯定咧，就係開市嘅時候咧，就已經唔會再上嚟呢個 high 或者呢個 high， 然後佢就會直接就落去 draw 呢一紮 liquidity。咁我哋如果真係要想做嘅話咧，可以喺呢度做一個 short position 啦，喺呢個位。
邊先。target OK major 呢個係我哋嘅今日 target 1.5呢個位啦。咁啊，佢咁啱就係個 projection 嘅位置啦。呢個 manipulation 力嘅 projection 1.5嘅位置，我哋 anticipate 佢就會喺呢度 consolidate，唔係 consolidate 係displacement 一個accumulation AMD，總之呢個就係 D 啦。D 完之後就會有個 A 新嘅 A new phase of price A 出嚟啦。咁所以第一個 target 就會喺呢度啦。咁如果咧呢度穿咗落嚟，又會有個 break of structure 啦，咁就會 anticipate 佢落嚟呢度之後咧，就會上翻去 retest 嗰個上入翻去一個 key zone， 即係呢一個 standard deviation， 咁就會上翻0.7505呢啲位，然後再向下行嘅。好，事不宜遲，我哋即管嚟試下係唔係真係咁。咁我哋呢個 model 咧就唔係 take and go 啦，因為如果我哋 take and go 嘅話咧，應該就係呢度 take 咗。嗱，我哋呢度有個 change of character 啦，然後呢度有一個 change of character，呢度係 draw 咗個 liquidity 啦，然後就上咗嚟呢個 POI 嗰度，然後佢就 swap up form 咗呢一個 swing 啦。但係佢咧，我哋平時嘅 take and go 咧就會喺呢度，就會喺呢度啦。咁就 stop loss 唔係 limit order，然後就 stop loss 擺上邊，然後就由佢自己行，就 expect 佢行落去啦。咁但係因為呢個唔係開市㗎嘛，咁所以咧呢一個其實好明顯就係見到係一個 trap 嚟啦。呢個好明顯就係一個 liquidity trap。咁佢新嘅 high 咧就係喺呢度。我唔 expect 佢咧會打破呢一個 high 繼續上，因為我哋可以見得到啦，佢 respect 之後呢幾支 candle 都係好 respect 呢一個 key level 嘅，好明顯就係即係有 support 喺上邊一路 keep 住 supply。咁所以我哋今日咧就用一個我哋頭先冇，應該話我哋頭先冇喺呢度做到 take and go 嘅 entry model 咧，所以而家咧只能夠做一個後手。如果我哋頭先 take and go 嘅話咧，大概就會係咁樣嘅 RR。咁我哋最少咧都 target 翻 today low， 然後而家咧就係 target 喺呢一個。咁啊，suppose 應該就係喺呢一棍嗰度咁樣嘅。OK，咁咧我哋個 target 咧，我哋個 stop loss 應該擺喺呢個 order block 嘅位。咁但係而家咧就用呢一個 entry model 咧，就係等佢 form 咗一個 swing 落咗嚟之後 confirm 咗啦，confirm 佢係 reversal 啦。
其實都未 confirm 㗎，而家都未 confirm 啊。不過佢有咗 change of character，所以我就 expect 佢係向下咁嘅意思咯。但係最理想咧，其實係喺呢個位 form 一個 change of form 一個 CISD 啦，而唔係喺呢個位 form 一個 CISD。而家呢個 CISD 其實就係一個 order block 啦。咁嚟緊呢一個都會成為我哋第二個 order block 啦。咁所以我呢一個 trade 會係相對薄一啲嘅。而呢一個 trade 咧，我就會叫佢呢一個 trade 就係用一個 FVG 嚟去做 entry 啦。咁 stop loss 就係擺 stop loss 就係擺上嚟，TP 就係擺下邊。OK， 大概就是這樣。好，咁我哋嚟睇下究竟會唔會一嚟就可能一開始就俾佢打咗都未定。哇，係好近嘅，呢一棍係好近嘅。嗱，呢一棍咧，佢 respect 咗多次個 fair value gap 啦，然後就向下衝。第二棍就未到個 two-day low 嘅。咁我哋睇下第三棍佢會點。好，第三棍咧就係入咗 order block 啦，draw 咗個 two-day low 啦，同埋 draw 咗一個 liquidity 啦。呢個minor BOS 嘅 swing low，which is 就係呢個 liquidity hunt 嘅 trap 啦。咁入咗嚟呢個 order block 啦，然後我哋就要睇佢究竟會唔會 draw 得到呢個前。最理想咧就係落埋嚟呢度 draw 呢個前，draw 呢一個位。好，我哋即管望一望啦。嗱，佢係 respect 咗呢個 order block 啦，然後就上返去啦。咁上去嘅幅度咧，佢係回踩返，淨係回踩返呢個 two-day low。而呢個 two-day low 咧，好似我哋頭先咁講咧，其實已經變咗做一個 break of structure 啦嘛，已經係一個 break of structure 嚟嘅。我哋話佢要佢回返上嚟喺呢啲鬆嘅位，即係呢一啲 key level 嘅位，然後就停低，再向下過。佢分分鐘就而家喺呢度就係咁，就又回過落去啦。嗱，就好似我咁講啦，咁我哋可以試下 target 落啲啦。如果呢度係一嘅話，咁其實就可以行多一倍嘅，即係話咧，佢係絕對有機會可以行到落嚟呢度啦。既然係咁，我哋就擺佢落嚟試下啊，係咪？好，睇下佢究竟會係落嚟再行深啲啊。OK，嗱，呢個就話咗俾我聽咧，佢哋今日就差唔多喺呢度，咁我哋亦都冇得話再要多啲。佢可以落翻好多都得，即係佢可以再落都得，但係唔會係呢個時間。佢而家呢度咧就會回上去啦，回上去，咁我哋睇下佢會唔會再落翻嚟啦。呢一個 high 又係 respect 咗啦，好似我哋頭先咁講，呢度有個呢度 form swap out 咗，然後呢度 draw 咗一個 external liquidity，佢就回上去就係回呢個 order block，然後 respect 咗佢。
咁佢嚟緊咧又會再落去，咁再落去咧會唔會落低啲咧？我哋唔知，但係佢至少一定會落翻嚟呢個 fairway 嘅呢個 order block 度。好啦，嚟啦，就係咁。首先入翻嚟個 fairway gap 啦，再上嚟 retest 多次個頂，高唔過佢，高唔過呢個 high，繼續就會係落啦。咁我哋睇下佢落唔落到嚟呢個啦。如果落唔到咧，我哋今日個 TP 位咧就擺喺呢度啦。我哋見到佢喺度斜下行啦，呢度 swap out 咗呢一個 swap out 咗呢一個 wick 啦。咁呢個 wick 咧其實就係 liquidity 嚟噶嘛。如果你睇到個 time frame 嘅話咧，suppose 佢係 tap and go 咧就會喺呢度做，但係我唔 expect，我唔覺得佢會有能力再穿突破落去啊！今日係啊，好啦，到咗我哋 TP 位啦。咁我哋睇到2點鐘嘅時間，睇下佢會唔會再落啦。好啦，咁所以我哋大致嗰個方向都啱嘅，只不過我哋頭先貪心咗，如果唔係就可以喺呢度就 TP 咗啦。咁呢一個就會係 tap and go 嘅後手。咁我哋 tap and go 頭先個入市位應該喺呢度啊嘛，咁我哋知道佢係即係呢個係一個 London section 啦，咁就冇，所以冇得喺呢度入嘅。如果要入嘅話咧，第二個入市位咧，即係開市前入市位就會喺呢度，就會喺呢度啦。因為我知道呢一組嘢係一定會俾人 draw 噶嘛，咁我哋個 concept 就係一 draw 完呢嚿就向下咁啊，但係呢個 suppose 係要喺美股時段 New York AM 嘅時候，咁然後個 stop loss 啦，stop loss 就係擺喺上邊呢個 order block 嘅位。但係當喺美股開之前，佢就做咗呢一個 displacement 嘅時候咧，咁我就可以 ensure 得到啦，佢唔會再上嚟啦。咁佢又而且佢又 swap out 咗呢一個，佢又 swap out 咗呢個 liquidity 嘅時候咧，咁我哋就喺呢度做另外一個 entry model，就係靠個 NVG 啦入市啦。咁呢個 entry model 咧就會喺呢度入市呢個，咁啊叫 swap and reversal 啊。swap and reversal 就係講 swap 咗呢一個 liquidity 啦，然後就開始有 reverse 嘅 signal 啦，上埋嚟呢一度，然後就 reverse 落去。咁呢個咧就係呢個都唔係第一時間做嘅，呢個咧係等佢有咗個 等佢有咗 reversal 啦，form 咗 CISD 啦，IFVG CISD，然後有埋 FVG retest 個 FVG 嗰下咧就可以入市，然後就去你嘅 target 位置啦。咁今日嘅 trade 咧就應該係去到呢一度啦。咁就我哋有兩次機會啦，一次，第二次就係呢個下邊呢度都仲有一次嘅，咁個 RR 就細少少嘅，就係呢一個啦。呢一個係呢一度嘅 entry model 啦。咁個 RR 就會係大概係咁樣。你個 stop loss 只可以擺喺呢度30幾點，然後咧你嘅 target 咧只會係落翻嚟呢度嘅 order block or 呢度 or same level，咁啊 RR 就會係咁，咁你就會有三次機會啦 total。好，今日分享係咁多，下集見。